月租5300，Marco 帶你入住金灣航空新城高端小區華發保利天和，而且咧擁有一個三景合一咁樣一個屋苑。嗱，大家見到未？金湖濕地公園就喺我哋樓下，遠處咧仲有一個海景，而且咧望翻前面咧一片山景。只係今日天氣唔好啊，如果天氣好嘅話咧，三景合一呢個 view， 大家覺得5300呢個價錢值唔值呢？Hello， 歡迎收睇朱氏搞掂頻道，我係 Marco。咁今日咧想向大家介紹呢一個租盤咧係非常之靚仔嚇。點解咁講咧？嗱，首先業主係裝修自住嘅，業主自己本人住緊呢一個屋苑，跟住咧係因為佢要外出發展，所以咧佢依家咧就將呢間屋吉咗出嚟，所以先放租嘅。未放租之前，佢一直都係自己住，然之後咧等下好多細節咧會證明 Marco 冇講大話㗎，所以咧大家對呢套屋苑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千祈唔好劃走，聽我細細美來嚇。嗱，咁先入嚟呢個屋苑，向大家介紹下佢個廚房先。嗱，右手邊咧係一個兩邊排嘅廚房嚇，一個11字形嘅廚房。呢邊咧係我哋嘅洗手盆啦、吊櫃啦、廚櫃啦。嗱，所有嘅電飯煲同埋煲湯嘅嘢呢個係烤箱，全部都未帶走，係業主自住嘅。嗱，呢個冰箱咧，大家見到未？所有嘢都仲喺度啲食材、食料、香檳啦，同埋呢啲紅酒啦全部都仲放喺度嘅，業主仲未攞走嘅嚇。好啦，嗱，上面嘅吊櫃啦，下邊嘅廚櫃啦，全部都送埋俾你使用。呢啲嘢全部都好乾淨、好整潔嘅嚇。咁如果大家通過鏡頭覺得 Marco 講大話嘅咧，可以我帶你過嚟現場感受下嘅。嗱，咁出到嚟呢個係一個生活陽台嘅位置啦，呢度有一個美的嘅燃氣爐，咁呢邊咧有一個洗控一體嘅洗衣機，呢個係屬於我哋嘅生活陽台。咁晾衣服咧都喺呢邊噶啦，呢個晾衣架拉翻出嚟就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行翻客廳嘅位置，帶大家睇下先。嗱，首先入到嚟係咪一個好溫馨嘅屋苑裝修先？木紋磚，所有嘅櫃體同埋餐具家具咧，全部都唔係平嘢。嗱，點解咁講咧？嗱，攝影師鏡頭可以拉過嚟，呢啲全部都係實木，全部都唔係話平嘢嚟嘅，全部質感好靚。即係入到嚟，我會覺得呢啲家具咧，全部都係價格不菲嘅嚇。咁而呢邊咧，佢係擺咗張2.2米嘅長方形嘅西式餐台，咁餐凳咧，佢都係好有質感，好重嚇。咁後邊咧，攝影師後邊咧就係業主本嚟自己使用嘅一個拖把機嚇，都喺度冇喐過，完全冇喐過。好啦，入到嚟沙發位置，大家見到未？一套好靚嘅麻布沙發，加有一個金色咁樣嘅茶几呢啲全部都係業主精心挑選。大家見到呢個電視櫃啦，都係一個原木風嘅電視櫃，而且咧呢個質感係非常之厚嘅嚇。各位觀眾朋友，嗱，呢個電視機咧，大家見到啦，好大嘅75寸。咁上邊咧啲燈咧，全部都係有啲藝術元素嘅。咁呢邊咧，佢都放咗個5斗櫃啦，放咗個古董燈啦。所以呢啲嘢咧，足以證明咗 Marco 係冇講大話。呢個係真係我哋屋苑業主自住嘅。嗱，因為露營凳咧都係佢自己買嘅。呢兩個紅木凳咧，佢平時就加埋呢個露營台喺呢度坐。嗱，所有嘅陽台咧，佢都鋪咗個木紋磚，然之後咧加咗啲石仔喺度。你話佢係咪好識享受咧？而且咧，剛剛冰箱見到紅酒，我覺得業主應該平時晚上咧就係喺呢度望住呢一個咁靚嘅景色，喺度品呢幾支靚嘅紅酒啦。咁嗱，呢個吧台凳啦，佢拉翻出嚟就係喺度坐噶啦。咁頭先喺片頭同大家介紹過啦，三景合一，金湖濕地公園咧就喺我哋眼前啦。正在腳下嚇，咁金灣嘅小高層咧都係喺我哋前面，所以咧我哋前面嘅 view 咧係冇遮擋，一覽無餘嘅。咁望翻前面遠少少咧，就係一片山景。咁可惜咧，今日咧天氣不似預期陳奕迅都唱埋咗一首《陰天快樂》，所以咧今日咧就望唔到太遠，冇藍天白雲，但係唔緊要，呢一種朦朧美咧都好正啊！咁望翻遠少少喺嗰邊咧，我哋會見到啦，有一片大海景，前面右手邊咧仲有一個摩天輪，所以話佢呢一套屋苑咧，我可能比較迷信嚇，我覺得佢呢個局啊，佢呢個格好靚。點解咧？嗱，左青龍右白虎，佢兩邊咧都有嘢包住嘅
大家可以見到佢兩邊都有建築物喺度包住佢嘅。咁我哋咧係一個內嵌，咁前面咧呢啲小高層咧就好似啲屏風咁擋住。咁佢呢個格咧，講老實講啊，如果係真係要請個大師過嚟請教下咧，可能佢呢個局咧真係都幾值錢㗎嚇。好啦，咁呢個唔吹水啦，我哋睇翻休息區先。嗱，首先休息區佢係一個動靜分離嘅飛機戶型嚇。非常之靚仔，稀缺戶型。咁首先我哋由呢邊開始介紹起。咁入到嚟呢邊咧，佢有一個正方形嘅淋浴室。嗱，佢係推拉門嚟嘅，所以非常之方便。個空間都好夠嘅。我驚大家 feel 唔到，所以我行入嚟感受下。嗱，個空間好夠。咁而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台啦、鏡櫃啦。嗱，攝影師你睇下，業主所有嘢仲未帶走嘅嚇。所以呢啲嘢咧都係業主本人。佢啱先出外地發展，所以啲嘢吉出嚟，所以佢未嚟得切搬走。嗱，呢啲五斗櫃全部都係胡桃木貴嘢嚟嘅。嗱，床頭櫃擺咗張1.5米乘2米嘅大床。咁而呢個窗台咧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海景嗰邊啦。帶大家睇下第二間房先。呢間房咧就比較適合我哋嘅長者或者細蚊仔住啦，因為咧佢係連接翻我哋平時業主飲紅酒個陽台嘅嚇。咁呢度拉翻出去咧係非常之舒服，好通透。通風透氣，咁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可以瞓醒喺度，伸下懶腰，幾咁正呢？好啦，擺咗張1.5米乘2米嘅大床，做到3邊落床位，然之後一個5斗櫃擺喺度。咁我哋呢間房咧都係4方4正，好好設計嘅嚇。全屋配備咗日立嘅中央空調啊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全屋嘅家具家電全部都係大品牌。咁而呢邊第3間房咧，業主咧就係做咗個推拉嘅榻榻米，佢依家咧剛剛搬走，所有嘢仲未喐過啦。呢啲全部都係佢生活過嘅痕跡嚟嘅，所有嘢都係大品牌，一線品牌嚟嘅。嗱，5斗櫃同埋呢一張佢平時喺度 hea 下休息嘅一個休閒凳啦。好，對面咧就係業主自己瞓嘅主人房啦。入到嚟主人房，一張好有品味嘅1.8乘2米大床啦，放咗2個床頭櫃。然之後咧呢一個景就係我哋呢間屋嘅主人欣賞嘅無敵3景合一啦，山景、湖景同埋望翻遠少少嘅海景都係盡收眼底嘅嚇。咁而呢個窗台咧都可以放個窗台墊啦，喺度坐住，喺度嘆下或者放空下。呢邊咧業主所有行李咧係準備出外已經執好啦，咁到時咧佢都會帶走噶啦。左右兩邊咧係放咗個衣櫃，咁好多衫褲啦，佢都未嚟得切收噶啦。呢啲被竇咧佢都仲喺度噶嚇。咁好啦。呢個鏡櫃咧就係一 set 個嘅鏡櫃、洗手台、馬桶同埋我哋嘅淋浴室。唔知大家有冇發覺，通過鏡頭大家會見到係真係非常之乾淨啊！呢度大家可以如果真係睇完視頻有心動嘅朋友咧，真係建議手快有手慢冇呢啲靚盤，簡直就係蘇州過後冇艇搭啊！可以咁講，呢條片一出街，我相信幾日咧呢個盤就會租出去㗎啦。頭先通過鏡頭咧就睇完咗呢一套140方嘅飛機戶型嘅咁靚嘅一個屋苑嚇，4房2廳，而且咧大家有冇發覺 Marco 係真係有一說一冇講大話㗎？業主係自住，好多嘢咧都係佢精心挑選、精心設計，同埋咧去體驗佢之前睇過嘅風景嚇。咁呢一套屋苑咧。講老實講下，業主依家要價5300蚊一個月，咁你攞住1萬幾蚊就可以入住呢個金灣航空新城嘅高端小區嚇，保利天和絕對係高端嘅。咁我成日會讚呢個小區用8個字：入則寧靜，出則繁華嚇。呢個咧係真係有依有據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嗱，你試諗下，我哋喺小區出發翻去港珠澳大橋，咁我哋就喺小區出去呢條大公路，就係我哋嘅金灣路啦，去翻我哋嘅紅磡大橋，一穿過去就係我哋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啦。咁整個過程咧係25分鐘，去翻我哋金灣華發商都啦，都係10分鐘車程。咁如果我哋話醫療配套嘅話咧，就可以走金灣路過翻湖心路嗰邊去斗門，有間專義5院，嗰個都係我哋珠海市嘅3甲級醫院啊。咁另外咧，生活配套方面，除咗我哋以上講嘅咧，咁喺小區附近咧。前面少少有個珊瑚海，佢係金灣航空新城呢邊最先打造嘅樓盤，所以佢樓下嘅商業體系咧，基本上係吃喝基本上我哋1日3餐咧都可以搞掂，同埋咧平時有啲小生病診所買啲藥嗰邊都有嘅。如果你留意緊，你想入手一套珠海
有景有靚景嘅屋苑，然之後咧小區配套又齊全，交通又方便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留意翻我哋依家呢個屋苑，咁樣嘅價錢去入住咁樣嘅屋苑咧，你可以真真切切咁感受到你喺珠海航空新城呢一邊片區嘅生活，或者呢一個片區到底適唔適合你居住，或者呢一個片區到底值唔值得購買呢？先租後住係一個最好嘅選擇。咁今期節目咧到呢度都差唔多結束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